蠟筆小新展嚟到吉隆坡啦，過萬尺任影唔漏，獨家精品主題咖啡等緊你。平日35扣，假日50扣。地址就係武吉面燈柏威廉對面嘅頹 U 商場2樓，玩到今年3月23號嘅咋。今晚喺吉隆坡嘅朋友唔好錯過啦！哇，勁！哇，呢個就係嗰個怪獸。砰砰砰砰！哇，冇啦！哎呀！春日部出發。呢個玩咩㗎？我係咁嘅。哦，呢個係你嘅蠟筆小新樣。我喺蠟筆小新嘅世界係呢個樣。我係呢個樣。幾好啊！算靚仔喎，算靚仔嘅小新嚟喎。OK 啊，影低佢。如果佢喺蠟筆小新世界，佢會係個咩樣咧？開始估計佢係會唔會同美雅一樣樣？哇！你睇到觀眾覺得似個表情一樣。曼七樓烈火戰車。慢啲。OK。聽我啲 engine 聲。好。哇，好得，性能好得，哇！得。哎呀，你遲咗一步，救唔到偶像。咁細粒㗎，好大喎呢個位。後面係冇嘢㗎，俾你企喺後面夾個頭出嚟影相。最夢幻嘅一間房，大兔仔啊！黃標。照片睇蠟筆小新就係睇呢啲。變態啊！被污染嘅童年。Room tour， 今日睇妮妮嘅睡房。講實咗，就係呢幕勁陰暗嗰幕。砰！哇！打到有畫面啊！走馬燈出晒嚟。等我示範下正確打法。揸住隻兔仔，睇下你哋阿媽咁大，好大壓力。所以我唔打你。佢而家識打，佢要嚟多次。哇！哇！咩事？好大鑊咁喎！坐埋去傾下，了解下新演員嘅加入。靚新演員係啊！你睇你同你哋啲 size 差唔多。呢位5歲嘅小朋友，今日嘅感想如何？好想快啲返屋企。呢個樣都係好想返屋企嘅。呢個已經喊咗出嚟。呢個係傲嬌嚟㗎嘛？因為長期鼻涕、傷風底。哇，好唔 warm 啊！好啦，因為佢哋個位咧都比較低嘅，大家可能要趴喺度，要唔污糟先可以到呢張相，咁樣咔嚓啊，咁樣同我哋開到會。OK， 爬翻上先，訓練有素啊！撳綠色嗰個掣，開始。哦，跟佢擺 pose。第二個 pose。Well done, perfect。啊，好可愛啊呢個！
未見過如此嬌俏嘅五仔啊！哇！呢個有啲羞恥，俾大家睇下原裝係咁嘅。啊，錯咗啊！我都幾難玩喎。哦啊！呢個係點樣扭埋嚿？唔係演員底真係唔識做。呢個100分係嘛？啊 perfect 啊！哇，你有30個星星啊！勁啊勁啊勁啊！哇！冇黃咗啊！即刻掂啊掂啊掂啊！得到巨星嘅傳承，哇！到佢玩啦，呢邊啱唔啱啊？一嚟就整個手指嘅，哇！太過分啦，連個樣都似，再嚟啊！呢個話我呢個好擅長啊！滿分。係咪係人都30星星嘅？Oh my god！我都係第3個嗰陣時錯嘅。勁啊呢區！哇！色即是空。誒話説呢個手印咧係有段古喎。我智慧手印啊，黑學算翻嘅算，色即是空。係真嘅真嘅真嘅。腹式呼吸嗰個就係無名指。啊！大地手印係。智慧手印。哇！呢邊仲勁，召喚嘢添，印。哇！哇，好靚啊！喂，真喎，咁都測到出嚟嘅，你真係屬豬啊，好靚啊！我明明係召喚飛龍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上咗外太空啦，家陣。哇！我哋而家喺個飛船度。踩上去咧，揼一下咧就係升高 pair 啦，咁就可以開始玩遊戲啦。哇！石啊！哎呀過到啊！哎呀！哇好勁噶啦，我覺得都考體能啊呢下嘢真係。唔緊要，冇人知噶。好高啊你！啊！啊！圓夢啊！想喊啊！噔噔，最後係博物館啊！歷年嚟嘅作品。哦，人物關係圖係咪？哇！導演啊！呢個係我童年嘅陪伴。點樣接觸佢呢？係我細個生水痘嗰時，屋企人打發我俾我睇佢，所以佢陪我過一段好痛苦嘅時間。我就成日啲人話《蠟筆小新》有啲好不文嘅劇情，我專登為啲不文嘅劇情入嚟睇，但係我發覺其實根本就唔係呢回事。所以我覺得你係用不文嘅包裝，但係只不過係一啲童年嘅一啲僆仔嘅童言無忌咯，有幾鹹濕啫其實。我後尾都轉睇咗第二啲真正鹹濕嘅卡通片。跟住就到佢每年出嘅電影啦，94年啊、95啊，年嘅電影都喺晒度啦。嗰個 poster，哇勁啊！全部整晒實體出嚟啦！嘿，過癮啊呢個！哇，好想攬一隻走喎！
機械人。經典睡衣。最新嗰套咧，我已經睇咗，係講印度嘅。最後有個印度餅暴走咗，劇透添。最新嗰套就係呢套，我哋睇咗，好似歌舞片咁咯，無啦啦唱歌。OK， 幾開心。同埋呢套咧，主角咧其實係阿呆多啲嘅，但係佢畫面都咁少嘅 poster 咁美麗，佢嘅戲份係多好多喎。搞錯，條鼻涕有。佢最中意係呢隻西部牛仔。做咩？身度藍嗰兩行係子彈嚟嘅。哇，好勇猛啊！大個先知做到佢老豆咁，都唔容易。哇，出肉照啊！小葵係中意閃靈靈嘅花痴，你所有閃靈靈嘅嘢都中意，同埋靚仔都中意。有時候一句看似隨口的小紳式發言，剛好説中了我們的心事。謝謝你和小新一起走過這段旅程，希望他仍會一直在你心裏陪你笑，陪你勇敢走下去。會啊，年年你都要陪我睇《蠟筆小新》嘅電影。嚟到呢度都知道有大結局嘅感覺啦，齊晒人，連嗰 pair 多士情侶都喺度。OK， 新角色加入，5樓有5仔。恭喜發財！賀歲係咪一條片？賀歲，啱。哇，有得留低大家嘅筆跡，簡單粗暴啊 ！YouTuber 唔仔，多謝小新。呢個係我接觸唔到嘅高度。Thank you。我可以影貼紙相啊！影。着佢嘅睡衣。Get ready. Great job. 專業嘅影相我哋係。梗係。哇 ，OK 喎，幾百正啦。出嚟仲可以買下 souvenir 鎖匙扣啊、公仔嗰啲。哦，香薰蠟燭、索繩袋、T 恤，睇一個。哦，可以。哇，好大鑊咁。哦，呢個開心嘅。諗唔到擺咩 pose 嘅你，照抄蠟筆小新得啦。唔得啦，對唔住。俾個大頭你。蠟筆小新同人祝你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。81777777咩嚟㗎？順手訂閱比例。拜拜，多謝收睇。